都有潛規矩。咩叫潛規矩咧？即係暗中交易、暗中私底下解決嗰啲叫潛規係啦，矩即係佢潛咗落水底。顏美欣當年10零歲，點解可以入到 My FM， 坐到呢個陽光燦爛嘅位置，而踢走呢個阿姐卓慧勤咧？就係嗰啲潛規矩啦，私底下做啲嘢俾我。冇錯，煮一餐俾你食，即係越食就越肥。嗱，仲有啲人係咁跳槽、跳嚟跳去，點會跳得嚟我哋公司？又做到 breakfast 嘅位置，你睇下，平時 on air 之後佢做緊咩？你睇下，吹水、溝女、做齊。咁當然啦，潛規矩要學識點樣玩。梁家輝寒戰嗰句，最緊要你識喺條線嗰度行嚟行去，唔好跌落去。我唔理啊！封箱啊 ！Marshall 至尊流行榜下一期唔上冠軍嘅話，你唔使翻工，唔使翻工啊！你死啊！你知唔知我邊個啊？我陳浩然啊！仲有我同你講，你做好個榜佢啊！林德榮啊，林德榮嘅歌《捱唔開》同埋我首歌《捱唔開》，你幫我翻炒佢上冠軍得冇？大家知唔知電話入邊個邊個嚟嘅咧？李志成。呢間公司我哋3個係大晒嘅。舊時定唔好啦，其實每一個公司咧，其實都有啲規矩，可能係暗地裏你需要跟嘅。但係呢度好反叛啊，或者你又好憎嘅嚇，你想發泄出嚟嘅，請 call 上嚟或者留言俾我哋啦。咩話？你個女去做 DJ？我點得閒應酬佢靚唔靚先？叫上嚟見下我先啦。啊，唔係食餐飯先嘅咩？啊 ，OK， 拜。個啲女都要做 DJ，點啊？使得㗎啦，講得有咩用啊？最緊要咩睇得？係啦。有嘅有。有，所以咪係咯，我就係識玩潛規矩啊嘛。呢啲咪係失敗㗎咯，所以我入咗嚟之後咧，我要改變，你明唔明啊？娛樂圈幾咁污糟，你知㗎啦。喂，嗰個人有位喺度啊，你唔好坐位啊。係啊。